贏得各位客人嘅垂青，對此實在係多得特區政府同埋各界好友一直以嚟嘅全力支持。喺呢度，我要再一次感謝特區政府，而我哋全體上上下下亦都不會不負眾望，盼望金都娛樂場同埋金都酒店發展一日千里，人流興旺，生意源源不絕。多謝各位。唔該曬楊生。Jerry 啊，緊接住咧就係一個星光熠熠嘅剪彩儀式咯喎。冇錯啦，咁啊參與我哋呢個剪彩儀式咧，除咗有請我哋台上咁多位貴賓之外咧，都同大家介紹。貴賓咧就係帶領住我哋嘅藝人朋友咧，就係進行呢個儀式咯喎。係啦，正如你所講，星光熠熠㗎。咁啊，除咗好多貴賓啦，有政府嘅好朋友，亦都有我哋嘅演藝界嘅好朋友參與我哋剪彩儀式嘅。係啦，咁大家拎起呢把金鉸剪咧，我哋就可以倒數㗎啦。好啦，咁我哋邀請咧在座所有嘅來賓一齊嚟見證金都娛樂場暨金都酒店正式開幕嘅呢一刻。2、3，祝願金都娛樂場暨金都酒店大展宏圖。